我哋搭2號線嚟到中明街地鐵站，然後喺1號出口出去咧就有觀光車站，之後你就會見到呢個路牌向右轉。咁我哋坐呢啲車去靈谷景區，10蚊一位都唔平啊！今日係禮拜日，好多人都一家大細揸埋車嚟呢度旅行。各位遊客，體育公園站到了，請呢個站就係體育公園站。坐呢啲大環線嘅觀光車咧，就可以車你入去景區裏面行小徑路。手伸出車外，轉入去呢條都算係梧桐大道啊，兩旁都種滿梧桐樹。仲有車咧去紫金鐘愛里，或者去翻頭先我哋嘅地鐵站，亦都有車咧去美齡宮。仲有其他啲線路。你買票了嗎？入到嚟有幾棵樹已經轉晒色啦。谷景區在此進入。呢度就係行去無量寺嘅地方啦。無量殿係靈谷寺裏邊僅存一座明代建築。咁而喺呢一個國民政府1931年嘅時候，就將佢改為公務祭堂，係修建成一個陣亡將士嘅公墓。喺靈位旁邊2塊大石，黑色嘅石碑度刻有壯烈犧牲嘅烈士。喺無量殿裏邊有好多塊呢啲黑色嘅碑，上面係刻滿好多戰士壯烈犧牲嘅士兵將領。無量殿經過一棵樹咧，畫得好靚喎，畫咗個咁嘅公仔喺度。離開呢一個無量殿之後咧，我哋沿住呢條路咧就去靈谷塔。中途我哋係經過松風閣。
嚟到松風閣門口，你就見到有個指示牌，靈谷塔參觀由此向前，咁樣。喺呢個位置咧有間素菜館，如果你鍾意食齋咧，呢個好似話都唔錯嘅，可以一試。穿過松風閣後邊咧，就係見到呢個塔啦。靈谷塔咧，好多人行上去，但係我真係唔可以行到咁高，所以放棄行上去，喺外面睇下就算啦。由靈谷塔落嚟之後，我哋繼續去靈谷寺。嚟到靈谷寺，你去丢垃圾桶了？拿爸爸。对，你可以再买个六杆券，现在就买。忽然間冇晒太陽，影乜都影唔好啊！唔知點解個部機我哋離開咗靈谷寺之後呢，就再坐返呢啲嘅景區車去七號門。我哋打算呢，由七號門嗰度呢，係行去前湖嘅。我哋坐嗰啲景區車嚟到七號門落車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喺七號門入嚟，咁就呢一度係5號門啦，呢度3號門啦，我哋7號門入咗之後，沿住呢一啲木棧道向前行。由7號門進入之後呢，就係去到雍仲道神路，見到係有兩對文兩對武。過咗一對文神之後，跟住呢對應該係武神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就唔再行咯喎。我哋喺1號門度呢，出口呢係離開1號門出口。我哋一路由7號門嗰邊過嚟，原因就係上嚟呢一個前湖月牙睇啦，就因為俾幅相吸引。好，而家就睇下有冇俾人呃先。終於嚟到月牙睇啦，不過好可惜，今日因為陰天冇乜陽光，影出嚟個效果都爭啲。而且啲紅葉都好似落得
七七八八咁樣。如果有陽光，黃昏日落應該係都唔錯嘅個景色。呢啲樹咧，如果有光咧，會好靚。冇太陽咧，呢邊背光啊，睇唔到。五顏六色嘅樹。南京呢個前湖咧，可以望到南京城牆其中一部分。